好耐冇見過我咧？因為我都冇出片啊。因為原因咧，就上個星期咧，我就做咗個手術，需要休息啦。咁你哋見到我咧，嗰個狀態係咪好好咧？我講下咧，我個人喺英國啊，做呢個手術嘅流程俾大家知道下。嗱，喺年多前咧，我就一向都冇留意呢個自己嗰個頸椎嗰度有個富貴包嘅。咁但係咧，佢係會扯住你個背肌咧，冤痛㗎。咁其實係啲乜嘢咧？如果你咧成日咧就耷頭耷腦咁樣去睇手機啊嚇，咁或者你個坐姿個姿態唔正確咧，咁就會引起㗎啦。咁變咗個縮頭烏龜啦，咁會拱起㗎嚇。有啲人真係成個好似孭住個背囊咁㗎。如果你大個就即係咁嗱，大約咧10個月前咧，因為呢個頸椎喺右邊，咁佢拱起咗，成個係良性嘅脂肪瘤嚟嘅。咁佢抽住你咧，就其實都幾好，真係有啲壓力㗎嚇。咁因為咧有陣時我會用嗰啲按摩椅嚟按摩嗰個背肌啦，咁竟然咧就會影響嗰個神經刺痛啊，都幾痛㗎，痛起嚟就咁。當時咧我就去諮詢呢個 NHS 嗰個之後咧，佢都會安排我好多次咧去檢查啦，亦都包括呢個電腦掃描同埋呢個磁力共振啊。咁而醫生見過我之後咧，就建議我做手術啦。因為咧佢嘅意思就係免日後咧會增加嗰個加深嗰個範圍。咁可能咧呢個病徵咧唔係話咁嚴重啊，所以咧嗰個約期咧都唔係好耐，都唔即係可以即係10個月咁啦。咁喺之前咧嗰2個星期咧，亦都再嚟評估啊，叫我去醫院咧就再睇下我個檢查我各方面嘅身體即係適唔適合做呢個微創手術或者係全身麻醉嘅評估。院方咧亦都見到我咧係一個香港人啦。佢就諗住我英文都唔係好掂啊，係嘛？佢附設咗一個翻譯嘅姐姐。咁佢唔止翻譯喎，亦都好照顧周到我。佢知道我好擔心呢個手術咧，會唔會影響我個神經線啊？亦都幫我咧去詢問醫生咧，全知識啊嚇。而院方咧嗰啲醫護人員我都值得好讚賞佢哋，因為佢哋又溫馨咧，又細心咁聽我嘅問題啊。跟住咧就第2個禮拜咧就叫我入院做手術啦。而醫生咧知會我咧就傷口大約都有6個 cm 喎。亦都表示要全身麻醉開刀。喺麻醉之前咧，有2位一位麻醉師同一位咧香港人嘅後生仔嚇。佢咧就喺度幫手啦，幫我打針啦，亦都同我傾咗2句，都唔夠2句就已經瞓着咗啦。而家醫護姐姐咧就好細心喎。因為嗰個麻醉藥咧，我就大約1個鐘頭就醒咗啦。但係個傷口就唔覺得好痛喎，但反而咧周圍嗰啲膠紙咧就會令到我咧就嗰啲毛髮啊，同埋嗰個皮毛咧扯住，痛到透唔到氣㗎。我就當場咧就呱呱叫啦，係咪啊？嗰個醫護姐姐就好細心咁樣同我喺度搣鬆嗰啲膠紙啊，亦都喺旁邊嗰啲周邊啊同我按摩。佢哋亦都好似咧當我係小朋友咁啊，叫我乖乖豬啊，氹我嚇。真係幾開心嘅。其實我都覺得唔知係咪對老人家係咁嚇。講開又講咯喎，其實咧香港啲醫護人員咧都其實都好有禮貌嘅。我以前都做過一次呢個全身麻醉。可能佢哋就比較忙啲啦，就唔會話出口去氹我哋㗎，係嘛？我大約咧就休息咗半個鐘頭左右啦。我覺得舒服啲咧，咁就諗住走啦，係咪落地？點鬼知啫就又頭暈喎。可能咧就預先之前咧
朝頭早冇食過早餐啦，亦都咁變咗落地咧就有啲飄飄然啦。咁而呢個護理姐姐咧就安排咗張輪椅俾我咧，就推出去門口上車，咁唔使我行啊嘛，咁嗱一個下晝就搞掂咗啦，可以翻屋企喎。而護理姐姐咧話俾我聽咧，就你提示我咧1個星期唔好沖涼啊，咁你估我會唔會咁聽話唔沖涼啊？咁嗱，今日咧就嗰個傷口就完全都好完美啊，已經咧就過咗1個禮拜啦，亦都開始恢復啦。咁嗱，我下個禮拜可以去活動咯喎，去跳下 Keep Fit 同埋呢個 tennis 啦。而真正俾到我呢個感受到英國嗰個醫療同埋指引咧，個流程井井有條嘅真係。而醫護人員咧真係要值得讚揚啊！佢哋咧對病人嗰種寬容同埋忍耐咧，就好似 Angel 咁咁尤其是咧佢哋啲經驗同埋嗰個醫療設施服務係全部都一流㗎。我今日真係體會到同埋感受到啊！又喺呢度咧建議下嗰啲移英嘅年青人咧，都適合做呢啲類嘅助理喎。咁我見佢哋咧一路做嘢都好開心啊，亦都可以幫人又可以學到嘢啊嘛。咁我亦都祝福咧每一位咧馬年行好運啊嚇，事事順利，健康常在，世界和平，拜拜。